你唔堪當嘅，唔堪當係嘛？明白同唔同意啊？所以嗱，另外一個 tips 啊，就係話你去一個將佢一個團體嘅組別，一個組織一齊去，甚至有啲話去旅行旅行都可以㗎。4個男4個女去旅行10個男10個女去旅行得啩？哇！去做燒烤嗰陣時，搞個爐唔搭爐都唔識呢個男士，搞錯去露營，動個 cam 都唔識動，揀個地方邊度露營都唔識，哇！你要好考慮呢個人將來點樣面對困難喎，係嘛？真嘅喎，調翻轉頭都係，哇！叫你洗個菜你都唔識洗，煮個飯都唔識，好大件事喎，呢個好簡單嘅嘢嚟嘅啫喎，係嘛？呢度實際一齊去旅行都得嘅，係嘛？好啦，我繼續講落去啦。咁你當係亦都過咗好多階段，你覺得呢個人咧係想約會出嚟啊？大家都覺得係 ready 出嚟咧。但係個建議係咩嘢咧？就即係接受一個我哋話單對單嘅約會啦。單對單約會嗰陣時咧，第一樣嘢你唔好搞啲羅曼蒂克出嚟，千祈唔好。因為點解咧？呢個咧係一個好嚴肅嘅一個面。即係接觸咧，係去認識對方一啲好深層嘅價值觀。你基本上覺得佢係一個好人嚟㗎啦，我想話俾你聽。你覺得呢個人唔錯嘅，佢又覺得你唔錯。咁喺一個時間咧，係用一個好尊重對方、好坦誠，亦都唔需要掩飾，唔需要用一個大話冚前面，兩個大個冚4個大話冚落去嗰啲，唔需要嘅。好坦蕩蕩咁樣表達自己嘅一啲思想、一啲價值觀。話到明，我只係想去大家認識下。話到明，我想覺得你係一個幾好嘅姊妹啊！我想即係 investigate 下，我哋有冇一個 possibility 去大家去更加認識對方啊？咁上下嘢啊！咁咧呢啲咁嘅面接觸咧，我會建議一咧就係唔好冇羅曼蒂克嘅環境，二咧就係光天白日之下就最好啊！因為點解咧？係好嚴肅嘅啊！即係話，喂，你又用翻我哋先，你人生目的係乜嘢啊？你有冇諗住點樣過個 Holy Life 啊？你諗住點過 Holy Life 啊？你屋企諗住你屋企有冇做啲乜嘢嘅 responsibility 嘅嘢啊？哇！你真係夠啦，5、6條一出晒，你都有就有，冇就冇啦，唔好嘥時間，係嘛？有啊有，冇諗過呢啲嘢啊？咁唔需要嘅，冇諗過唔緊要嘅，你知道你心中有個答案啦嘛，係嘛？哇！呢個人哇咩20零30歲。冇諗過人生目標係咩嘢，冇任何嘅跡象係佢承受到責任。咁嘅樣你唔好嘥你時間啦，係嘛？唔掂我點樣樣將來面對更大嘅困難，係嘛？即係話咧有個光天化日進行嘅一種面談咧，我話俾你聽，你唔好多過3次，唔好多過3次，因為點解咧？因為當你第4次咧，你諗住係拒絕佢嗰陣時咧，喺一個教會內嘅組織嘅團體咧，可能會帶嚟某種嘅傷害。帶嚟某種嘅傷害，就會覺得係咪有啲咩嘢唔妥咧？係嘛？因為去到某個階段，你已經係好猶豫，係咪再行落去，再諗落去啊嘛？你已經猶豫緊㗎嘛？咁於是你猶豫嗰陣時，你就話好啦，呢個禮拜唔好得閒，下個禮拜好忙，即係舉例啦，即係舉例。咁就會有好多嘅 question mark 㗎嘛，係嘛？好多 question mark。咁咧就係最好就係三次就作出一個坦誠嘅溝通，即係話俾對方聽。可能唔係個 right time，可能唔係個 right time，唔係話個人嘅有問題，千祈唔好咁講。你樣衰啊，品格差啊，即係千祈唔需要講，因為好大嘅傷害。即係其實表達緊一個拒絕。你第一個拒絕嚇，咁呢個拒絕咧，大家都感覺到對方都唔係好適合對方咧，就好和平嘅，好 peace 嘅。但係咧，如果係處理得唔好咧，可能咧某弟兄某姊妹以後唔出席聚會，或者係唔再出席你嗰啲場所啊，某嗰啲啊同學啊乜嘢，可能會處理得唔好，會係一種傷害啊。嗱，所以原則係唔想帶嚟傷害嘅嚇。
咁即係因為你嗰3次嘅當中咧，光天化日進行當中咧，都係同你嘅核心價值係有關係嘅嘢嚟嘅。嗱，你可以考慮去傾下一啲，例如話，嗱，我真係講真嘅話，呢啲政治取向，就攞而家呢個咩呢個5區係咪5區啊？公投啊嘛，人哋話，喂，你點睇啊？喂，你覺唔覺得佢哋好無謂啊？咁即係舉例，其實你又唔係覺得佢無謂，你特登咁講，你覺得佢哋咪好無謂啊？咁咪冇得避嘅喎，扮嘢啊？點辦啊？你話俾我聽係冇無謂啊？有，我話係無謂，點解你覺得無謂啊？咁就講啦嘛。你覺得唔係無謂啊？點解你覺得唔係無謂啊？咁咪講一啲佢自己對於事情啲價值觀，係嘛？喂，嗰個人喺呢個立法會議會有咁無力嘅行為，你都支持佢嘅？點解啊？舉例啫，舉例。咁啊又舉例，呢排即係興地震啊！呢排興地震，知唔知點解？台灣有震，係嘛？咁你話，唉，班人真係好需要人哋幫助。你覺得有冇感動去捐啲錢去幫下佢㗎？係咩？需要捐錢嘅咩？咁你諗諗咯喎，你諗諗咯喎，係嘛？咁啊，我記得咧，即係最有感動嘅就係汶川大地震啦，即係成日影出嚟啦。咁其實你亦都話個汶川大地震嗰啲咁上下，好似係咪5月好似啊？5月16左右好似係咪啊？12號啊？12啊，5月12，喂，5月12都走到喎，而家都係3月5啊，5月12就嚟到，喂，就嚟週年啦。喂，其實當時你喺邊度啊？5月12號嗰陣時你喺邊度啊？嗰陣時我喺香港。你聽到呢個消息嗰陣時，你覺得點啊？你話嗰個陳乜嘢嗰個擲住嗰個陳咩陳真啊？陳堅係嘛？哇！個人真係好。我睇到咧有個報道咧，嗰個男人咧孭住個唔知真定假孭住嗰個女人係嘛？電單車定單車啊！哇！真係好感動啊！哇！你覺得佢點？你覺得呢個人俾咗啲咩感覺？呢啲唔係幾好嘅題材咩？你認識一個人嘅價值咧，千祈唔好諗住。嗰個電視片集，嗰個角色真係冇用㗎。你講呢啲嘢，唔好講呢啲嘢。譬如話，而家啲樓價飆升得咁緊要，你覺得你有冇諗過啲置業計劃㗎？啲樓價，哇！啲樓價，哇！就嚟 bubble 嘅，係嘛 bubble 嘅話。你覺得點啊？係咪應該去應該咁你咪要負債累累咯？冇所謂嘅，即係搏一搏啊！咁你諗清楚啊，搏一搏啊，搏一搏喎咁你嗰時真係我冇呢個經濟能力啊！我真係每個月真係剩翻500蚊嘅咋。不過我滿足，我其實好相干嘅，即係食幾多就幾多，注定嘅。喂，呢啲好嘢嚟㗎，你唔好以為假嘢啊！呢啲又識得去，即係嗰個英文叫 content， 即係咧識得去知道自己應有幾多就夠。Paul啊，佢祈禱啊，我成日希望我自己能夠知足。Paul 嘅祈禱，我學識咗知足啊！咁多年跟耶穌挨咁耐，我學識咗知足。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好具體嘅例子，你哋可以考慮下，響你哋喺啲某啲嘅場合度，無論係單獨或者個別去問一問。另外建議你考慮一個遊戲叫銀機，唔知有冇玩過？冇去買啦，真嘅銀機 UNGAME 喺邊度有賣？天道啊嘛？天道定係德坡appreciation game 咪 appreciation game 或者銀機咪即係類似嘅遊戲。喺啲基督教書室度咧考慮下呢啲遊戲，哇！一玩落去咧真係原形畢露，孭住羊皮嘅狼又好，孭住狼皮嘅羊又好，出現晒。點解咧？佢問你一個問題：如果要求你放棄你嘅信仰，你就可以保存生命，你嘅答案係乜？一格3咁樣揭張卡咁樣問，你咧即係點答咧？你識唔識答啊？細路。咁多嘢都
唔信耶穌啊，咁講唔信耶穌，咁你點解唔信耶穌？咁你都係咁啊，咁你明我意思啊？咁你都噏啲嘢出嚟喎，咁跟住話唔係，我要信耶穌，咁點解信耶穌？咁啊，跟住唔信耶穌跌翻去點咁樣啊？咁又即係玩下呢啲遊戲咧，好直接嘅，好又好建立又好保護咁嘅情況，亦都有啲係打手掌咁嘅樣，咁啊即係諸如此類。呢啲方式咧係講嚟講去都唔同嘅方式，好具體嘅，就幫助你認識一個人啫，好有效，冇得遮冇得掩嘅。OK， 嗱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就先話3次。嗱，如果你3次咧，你都覺得係咧，只需要再繼續發展落去咧，3次啊，你覺得發展係嗱，我就會建議男士咧，你真係諗清楚，你真係唔好玩埋下。你諗住去第4次嗰陣時咧，我建議啊，即係唔係第4、第5都差唔多啦，或者第2、第3咁咯。你真係要好慎重，因為咧，你繼續咁深入咁樣溝通落去咧，你只係放出咗一個好強烈嘅信號，就係你係對佢係好有興趣，你係俾一個咁嘅信號出嚟，因為你嗰啲人係咁有深度，你係咁有深度嘅人，你去第4次咧。你就唔該，你就諗住咧去到結婚為止。如果唔係，你就唔好搞第4次出嚟。嗱，呢個呼籲嚇，呼籲。如果一個好深入，你又觀察咗，你基本上知道佢係一個乜嘢嘅人，你又單獨約咗佢出嚟，光天化日嘅聚會啊，3次了解就係啲重要道德價值觀，一個為人品格諸如此類嘅東西，包括埋將來結婚同邊個人住生唔生諸如此類哇咁嘅嘢即係。結咗婚佢都唔問啦，何況你都未問，哇你都問埋啦，咁你咪真係好有深度先。咁你第4次你真係諗清楚，你要諗下話呢個人咧，你真係面對佢一世，你真係頂唔頂得住？你望一望，揸住自己揸住張相，頂唔頂得住佢先？你都對住塊鏡望望，話你堪唔堪當先？真係要祈禱。嗱呢個咧就係我會建議你咧，起碼都3、4個禮拜祈禱。起碼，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再行落去咧，你一翻轉頭咧，傷害好大，對自己又好，對人又好，對自己又係，對人哋又係，傷害好大。我就會建議你咧，即係慎重去尋求智慧，去面對一樣嘢，就係話係咪無條件的愛咧？係咪真係無條件設立緊呢個人咧？包括佢遲啲可能係發展向後地中海大肚腩係嘛？呢啲變緊型噶啦嘛，係咪？大家都變緊型噶啦，係咪？第2期發育向前向後噶嘛？你係咪真係接受到先？佢可能係事業冇乜成就，佢可能咧冇資格住啲豪宅即係佢只係越嚟越向北嘅，即係聽咗曾特首嘅呼籲，即係越嚟越向北。佢可能係咁嘅，係嘛？咁你又願唔願意即係進入一個即係為緊樓而係真係也即係不停咁樣勞碌生活？你最 fit 嗰20幾年嘅時間就為地產商、為銀行家打工、為李嘉誠打工，你甘唔甘心？為咗呢個響呢個界限街以南嘅地方，即係港島界限街以南嘅地方勞碌咧，咁係咪啊？啱唔啱啊？咁所以你就要即係度一度3次，一係收手，唔好搞，即係即係冇即係自己冇呢種能力，唔係人哋對方，唔係人哋差，自己冇呢種能力，唔係傾完之後發覺自己唔係好 ready。了解咗之後，發覺真係自己仍然係需要加油，即係唔掂。於是咧，暫停 time off，time off，咁你 time off 咧，即係我先講 time off，繼續再講，繼續行落去time off 咧，通常你都要交代啩，唔係今個禮拜又唔得，下個禮拜又忙，再下個禮拜唔得，咁你即係俾緊一個信號出嚟，不如簡單啲講自己啲不足嘅地方，講自己可能唔係好 ready， 唔係對方嘅問題，千祈唔好講對方嘅問題，唔係